大家好，我係劉素芳啊！咁今日咧好開心咧，就係能夠得到譚詩麗小姐邀請我做佢嘅美麗人生嘅主持人啦。詩麗你好 Hello， 你好，劉素芳，素芳。係咯，其實我哋平日時時都見面嘅，又唱歌啊，又有陣時有啲function 啊、晚宴啊，坐埋一齊食下靚嘢啊，係啦，飲靚酒啊，係咯，最中意㗎啦。你係學門路就非常之識享受，但係我相信咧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好奇怪，詩麗你點樣入呢個舞台嘅咧？同埋咧係第一步係點樣行出嚟嘅咧？我咧就喺即係70年代之前嘅2-3年前咧，就係唱下歌啦，咁業餘玩嘅啫。係。咁啊玩下玩下，有人叫我做歌唱比賽，咁我咪即刻參加啦。一參加即刻得到第一名。第一次參加就第一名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好犀利！嗰個咩歌唱比賽嚟㗎？嗰個係東方之珠歌王歌后舉辦嘅。東方之珠歌王歌后，哇個名好勁啦！喎！佢東方之珠唔知咪代表即係香港咁靚，代表埋我咁靚啊！唔知係咪？係啊！因為嗰陣時我哋叫香港好東方之珠㗎嘛。係啦，講笑都係。咁咧就得到第一名。咁佢機構好得意嘅喎，仲好出名嘅喎，即係回想啦而家。咁啊阿狄波拉小姐咧又係參加東方之珠選美大會啊，第一名啊！哦，又係冠軍級人馬。冠軍級人馬嚟㗎，係啊係啊。咁嗱，你係歌后啦，咁歌王係邊個咧？劉培基啊！咦，狄波拉即係我哋叫拉姑啦，即係霆鋒媽咪喎。係啊，謝霆鋒媽咪。劉培基咧，我記得咧就係梅艷芳。佢係阿妹蛇嘅御用嘅設計師嚟㗎，係啊，好巴閉㗎。係啊，劉培基啲衫好貴㗎，我仲記得。係啊，好靚㗎。咁啊，佢有歌王，真係諗唔到劉培基係佢都唱翻啲靚歌㗎。係咯係咯，唱得之人喎。我記得唱係啊，尋夢園添咪好靚。尋夢園，咁你嗰日比賽咩歌咧？我就嗰隻咧就比較難度高啲，有人教我嘅師傅。係。唱首難度高啲嘅咁啊，實攞冠軍。我唔係啊嘛咁巴閉。情難守，情難守係國語嘅，係青山歌王唱嘅。哼兩句嚟聽下啊！相聚首離別多，深情無從說，怎麼能夠忘記你？只有對月嘆息啊！哇，好似三段啊！青山歌王唱，你唱嗰啲我都唔知幾擔心啊！師傅話你唱呢隻實攞分啦，攞分得唔得到我唔知。飲茶。嗱，詩麗，嗱得到冠軍之後咧，通常咧有好多訪問啊，雜誌有訪問啊，電視台有訪問啊，咁你跟住點樣咧？好忙啊！跟住咧就係有訪問啦，又上咗兩輯嘅新知周刊啊。新知周刊係。就分開就即刻出新知周刊，跟住隔得過嚟2個月又出一期。我都唔知㗎，佢到時候喂同你出咗新知啦咁講。即係好多經理人都包圍住，想我拍戲又想我出埠啊！但係我又你知道年紀又咁輕，又唔想出埠住，又唔想拍戲，都唱歌就 OK。即係唱歌係自己最中意嘅。即係暫時都中意㗎啦嗰時。咁有冇上電視啊？都有個上電視㗎，都拍過3套戲㗎，玩嘅都有玩。唱歌咧？唱歌都有㗎，亞視啦都有上過，同埋個雷達網有上過。嗰陣時咧，我知道咧，如果你嗰個年代《歡樂今宵》好受歡迎嘅喎。係啊，上《歡樂今宵》好含嘅。咁跟住咧就係有經理人安排上《歡樂今宵》，可能佢知道係歌王歌后誕生。你知《歡樂今宵》大型嘅節目，梗係日日都要新鮮㗎嘛，係嘛？咁啊即刻同我哋經理講。咁都好緊張，晏晝就已經 rehearsal 啦。我知道嗰陣時咧，嗰啲係 live show 嚟嘅，就冇得 NG 嘅。晏晝 rehearsal 完咧，夜晚咧就直播㗎啦。咁同埋咧，跟住咧就係阿肥姐沈殿霞小姐介紹嘅。今晚啊，你哋要睇啊《歡樂今宵》啊，新歌王歌后誕生啊，記得啊咁話我幾開心咁。我都唔得閒去聽，真係唔得閒，一路選舉一路都唱緊歌。你講俾我聽嘅，咁張英叔又同阿肥姐介紹我哋出場。因為我哋都有好多照片見到你同好多我哋嘅前輩啦，譬如好似徐小鳳啊，係啦。阿鳳姐都教我好多嘢㗎。係啊，教我好多嘢。劉鳳萍啊，劉鳳萍姐啊，係啦，都教我好多嘢。係啊，好多即係好多我哋嘅前輩歌星喺樂壇裏邊咧都係響當當嘅人，都有同你合作過喎。咁或者你咁啊合作就咁嘅，我就係選完之後咧就好多嘢想會請我哋唱歌。咁喺度唱咧咁。
今日咧你做司儀啦，分離休息啊，咁啊分離休息，哇！我都諗得好開心啊，係嘛？分離休息我有份做司儀，即係又緊張又開心啦。係。咁個老人家叫陳平英喺翠谷夜總會邀請我嘅去唱，陳平英老師嚟㗎，佢即係都係藝人嚟嘅，咁啊叫我去即係做司儀。咁啊，今日邊個司儀啊？今日就係鄭錦昌啊、阿徐小鳳啊，你搞掂佢啊，我咪慢慢搞掂佢咯。哇！阿昌哥而家都仲有開演唱會喎，小鳳姐都有喎。哇！小鳳姐呢次演唱會我都有去聽，犀利喎！真係唱得好好。哇！阿思麗，你嗰陣時全部都同啲一級嘅歌手合作喎，唔係講笑㗎。同埋咧即係嗱，而家我哋咧通常咧係點樣咧？通常咧就係司儀就做司儀啦，歌星就做歌星。而你嗰陣時就係司儀歌星做埋喎。嗰陣時我有76年，係一個76年喺銅鑼灣叫翠谷夜總會，好多大牌數一數二嘅巨星都喺度做 show。即係當時翠谷夜總會咧係一間好有名嘅一級，即係我哋而家叫 A 級嘅夜總會啦。喺銅鑼灣嘅啫嚇，咁咧就喺一間酒店嗰度門口嗰度，而家嘅一間酒店嘅嗰間嘅，咁啊喺度唱，晚晚我都喺度咁做司儀，做3 part 嘅司儀，我哋3場 show 噶嘛，10點一場，2點一場，2場至3場，咁咪喺度做司儀。咁啊好多名人咧就經我手上，我一出場介紹，然之後一手一揮咁佢就出場㗎啦。哇！咁好威㗎嘛，自己好開心啊！翠谷夜總會我仲記得好似有嗰啲仲有好幾間係都好出名喎，喜萬年啊嗰啲啊。喜萬年，我又喺喜萬年又唱過啦，豪華夜總會啦，周圍唱好多間啊。唱完之後咧，跟住咧就係即係做好，同阿小鳳姐咧又去到小鳳姐跟住咧。又唱嗰邊九龍嗰啲咧就係新都城啊、華盛頓啊、國際啊、冚唪唥大夜總會先請到佢嘅。咁我又去到嗰邊唱啦，即係好多人請我唱啊嘛。我一味乜都唔識啊，總之叫我唱啊 ，OK。嚇！但係我知道你中意唱歌咧，差唔多咧係你終身嘅興趣嚟嘅，因為到而家咧好多時咧演唱會啊、晚宴啊、啲慈善嘅 function 啊，你話一叫譚詩麗，得啦，咁啊立即唱啊！咁當然而家梗係唔係為錢啦，都係為錢㗎，都為錢啊！為錢就買件靚衫着下咯。係買件靚衫着下，同埋慈善就冇所謂啦。咁好多時都見到你好喺大型啊、小型啊嗰啲。講起慈善咧，我又講啲嘢俾你聽。咁咧跟住咧就係第182年度啦，我一路唱都做大 show 㗎，你自己開始做大 show 㗎啦，大 show 咁跟住啊，唔知邊啲人我都唔了解佢。譚小姐啊，我想你嚟唱下歌啊，邊度啊咁？大專會堂，大專會堂咁高級，邊個唱㗎咁？講名唔緊要係嘛？唔緊要。葉振棠啦，威你啦，堂哥威你啦。我邊個做司儀㗎咁？麥潔文做司儀啊咁。咩啊？係 Kit Man 咁，另外仲有一個咧，香港早晨嗰個譚偉華好似係，我唔記得咗啦，咁唔好意思啊。咁跟住咧就，咁佢叫我點樣做慈善啊？你做咗慈善啦，你識咁多朋友，幾多朋友贊助你啊咁。話好啦，我諗掂佢，過2日俾電話你。咁跟住同佢傾完之後，咁我都做咗一筆慈善，叫啲朋友，我自己又加啲去唱。做件衫都要幾千蚊㗎，Robert Wong。Robert Wong而家都退休啦，徐小鳳姐啊，邊個都幫襯佢嘅。係，不過慈善就冇所謂啦，冇所謂，拎個心出嚟。呢個心，跟住我都有餅帶添，咁我又孤寒啲，淨係拍我自己。咁我一做完慈善之後咧，跟住嗰啲夜總會以前請開我唱㗎嘛。哇，唔係喎，譚詩麗喎，有咁大張相喎，喺美麗宮酒樓夜總會喎，請佢翻嚟做大 show 啦咁。又呢度做，嗰度做，呢度做咁啊。呢啲咪叫做善有善心咯，即係善有善報咯。因為你做咗一個慈善，就帶出你好多即係大型嘅 show。咁身邊好似我聽啲朋友講咧，你80幾年嘅時候已經係由一個歌星、一個司儀演變到咧就係身兼數職，做埋包膠啊！即係我哋而家叫做包膠嘅製作，係製作啦，而家叫製作。以前啊稱包膠嘅。叫譚詩麗歌藝團。哇！好老啲嘅，個個都係咁嘅。譚詩麗歌藝團，後來咧整下咧就大約1983年咧就咁樣做起嘅，好得意嘅。咁我就跟一位老師叫張依文都好出名㗎啦，張依文。咁啊跟住啊師姐你有冇做嗰啲？我做咩啊咁？佢話冇啊，我爸爸有幾間酒樓又請人做，你嚟幫我做下啦。我一口應承，好啊咁我有歌聲，我又識唱，我又呢行又熟嘅，好易搞。其實都好辛苦嗰晚嚇，我話應承咗，即係唔係即刻做啊？佢話你見我爸爸經理啊，經好之後，佢話好啊，咁啊由嗰次開始做起啦。
哦，一路做。今日做完之後咧，一間咧我就哎呀唔做啦，咁辛苦，個歌星唔知識唔識嚟，我好擔心嘅，因為我做嘢好妥當㗎，好有責任感，好責任感嘅，就音響燈光一人公司喎。哇！佢譚詩麗光藝團，剛做完之後咧，即刻做完嗰單之後。都諗下，哎呀唔做好辛苦，譚詩麗光藝團，咁啊燈光音響全部我安排嘅。嗱你做燈光咯喎，你音響咯喎，喂有邊個你唱幾點鐘啊咁 set 好晒。即係將 run down 全部你安排。我全部一個人安排嘅。咁當然係都好俾面啦，啲拍檔好俾面啦，齊整到嗰晚做完，做完之後，哇乜咁辛苦㗎？唱歌一陣就走咗咁樣，哇成4個鐘頭就咁樣。咁做下咧，我諗下都幾高興喎，試下咧咁。咁我印嗰啲 catalog，自己印埋夜總會唱歌，點又 fat 佢。舊時冇興 fat 㗎，哇！寄去㗎，你真係好犀利喎！我寄去 One Man Band 公司，哇！自己做埋製作，報埋稅㗎，而家唔怕講啦。製作、宣傳、揾歌星、會計、製作包埋揾歌星啦。製作嗰邊係音響，自己仲要歌星嚟到自己唱，自己唱住先。司儀，哇！犀利燈光音響大唔大聲、細唔細聲，自己巡一巡。哇！犀利喎！要聽到好舒服。但係有冇發覺咧？即係咁樣喺木人巷咁樣打出嚟，你自己會學到好多嘢，係嘛？學到好多嘢。即係同埋係好開心，因為咧你可以。有人叫我做戲。喂，你入嚟做一鋪頭啦，咁啊一個月都有個咁嘅價錢，幾好㗎！你又唔使你有到你知道，然之後我都冇應承佢。但係通常係咁噶嘛，人哋影視紅星咁啊，通常唱歌一定係楞住拍嘢，有冇拍過嘢先？都拍過2、3套啦，咁啊玩下啦，電影五虎將。都有做茄喱啡啊！係啊，冇茄喱啡嘅套電影通常咧，你我啊冇茄喱啡。咁跟住咧就雞鴨戀。雞鴨戀我睇過。雞鴨戀阿馮寶寶姐咧就做我哋阿頭嘅。係。咁嗰時我都好開心㗎。咁啊，Bobo 姐行頭。咁跟住咧，羅素小姐，我同羅素小姐一齊行出去嘅。咁就我個樣又似阿妹姐嘅嗰陣時。係啊。好似㗎，嗰陣時肥姐講嘢啲啦。你兩個行埋嚟咁。咁啊行出去。咁啊拍過雞鴨戀，好好玩。咁啊仲有拍過一套咧，就係都係電影嚟嘅，一起走嗰啲日子。哦，呢套我都睇過。一起走啲，我就我個樣又唔知似邊個，我唔敢講啦嚇。咁啊吳倩蓮，佢坐哇啦哇啦係香港仔嘅，坐哇啦哇，佢坐前邊，我坐佢後少少。劉德華過嚟接佢，哇拍埋我。哇，係嗱，詩麗啊，我知道咧，你咧一生中咧最愛唱歌嘅。係啦。咁咧亦都唔會退出呢一個美麗人生舞台嘅。唔會。係嘛？咁咧總言之咧，有人叫你唱歌，有人叫你去玩咧，不論大小舞台慈善嘅，你都會立即係個反應係咩啊？好 OK， 冇問題。因為我啲金曲啲人中意聽啊。係啊，而家好多人都中意聽金曲㗎。咁而我覺得咧，而家嘅歌，即係我唔係話而家嘅歌唔好聽，我覺得以前嘅金曲同埋以前嘅歌咧，比而家嘅歌詞啊，同埋嗰啲曲咧，係真係粵語好多，好聽好多。同埋我哋以前唱嗰啲咧，真係有啲味道㗎。因為喺夜總會度唱，人哋喺度食飯喺度聽歌，真係要唱好俾人聽。咁就有啲訓練出嚟嘅。係啊，訓練出嚟。我有幾位名師嘅。係啦，咁但係而家反為咧就一定要突破啊！即係你嘅騎馬歌都會咁受歡迎嘅咁樣，就唔同咗你哋嗰個年代，即係嗰啲金曲啦。咁所以而家好多嘅場合，晚宴又好，演唱會又好，都好多人唱金曲。我自己都好中意金曲。好興啊！而家。其實咁多金曲裏邊，你最中意邊首啊？金曲咧，如果我最中意就係蕭鳳姐嘅《順流逆流》。咦，其實你個聲底唱呢個都有少少㗎。整幾句嚟聽下，正話整咗幾句，再整多幾句啦。順流逆流。好啊。不知道在那天邊可會有盡頭，只知道逝去光陰不會再回頭。每一串淚水換每一個夢想，不知不覺全流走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哇，今日好開心啊，同你傾咗咁多偈，亦都係好開心咧，能夠參與到呢一個特輯。譚詩麗美麗人生舞台。
咁我又期待咧喺2015年咧，你嘅希望啊係你嘅思麗製作公司32週年嘅晚會啦。希望啦嚇。咁仲有咧就係譚思麗嘅個人演唱會啦。咁呢啲節目咧，如果你要我幫手咧，我立即會幫。你一定要幫手啊！嚟 Give me five 啦。 OK，thank you 嚇，多謝你今日嚇，多謝你。好，拜拜。拜拜，多謝晒。